大家好，我係中原地產盈海分行嘅 Ricky Yu，今日幫大家介紹一個銀湖天峰第一座嘅4房單位。單位開積係1432尺，係4房雙套，擁有非常開揚嘅景觀。請大家欣賞下，有需要 call 返我中原地產盈海分行 Ricky Yu。銀湖天峰4房雙套，1432尺開積。我哋望一望個廚房，咁裏邊有個工人房嘅，咁佢而家做咗 store room。呢個工人浴室個位置，不過佢就做咗 store room。飯廳嘅景觀、客廳嘅景觀，我哋出一出露台望一望。吐露港、大埔，非常開揚嘅景觀。你再 plan 返個客飯廳。我哋而家入房，好，喺走廊嘅左手邊有一個客廁，呢度有一間客房，呢一間都係客房。一面望山，一面望海。走廊嘅另一邊有另外一間嘅套房。呢間都係望返山嘅，同埋銀湖天峰嘅來源景。最後呢個位置就係主人房。主人房呢個位呢，有個 walk-in closet 嘅衣帽間。咁個私隱度就非常之高㗎啦。大家如果鍾意呢個單位嘅，可以 call 我中原地產盈海分行嘅 Ricky Yu，就幫你約上嚟參觀啦。